歡迎嚟到阿公遊世界啊！今日阿公趁住五一黃金假期，同大家遠離煩囂，出海過3日2夜嘅海上生活。正所謂啊，三軍未動啊，糧草先行啊！我哋嘅船長已經預先同我哋準備咗啲新鮮嘅泥鯭啊、三鯭同埋海螺啊。另外，我哋仲有一隻遊艇呢，就會由觀塘出發嘅。佢哋喺途中呢，仲發現咗一條疑似鯨鯊嘅屍體啊！大家睇下係唔係？而家我哋就由大埔出發啦，去我哋嘅秘密基地啊！去到目的地，大家都好忙碌地將幾隻船泊埋一齊，同埋落頭尾船錨，咁就唔驚隻船會爬錨啦。夜晚就有覺好瞓啦。將隻船泊好之後，就各自各精彩。有人就打麻雀、掘蜆、掘絲坎、捉蟹或者佢 fit 友啊，真係三餐都唔愁啊！我哋嘅三餐都離不開 BBQ、麻辣火鍋同埋華哥親自炮製嘅精美小菜啊！只能夠用4個字嚟形容呢一次旅程，就係吃喝玩樂。好啦，去片。Hello。今日2026年5月1號啊，又趁住五一假期，我哋又出去玩啦。呢個係大美福大埔船會。其實香港都好多地方好靚㗎。呢個大美福，前面嗰度就龍尾灘啦。咁幾靚，藍天白雲啦！哇，好大橋啊，加速啊，得唔得？得。而家我哋嚟到呢度叫亞威灣，地圖揾唔到㗎，被消失嘅地方。咁而家我哋嘅船長就喺度落緊個頭錨，因為我哋今晚喺度過夜，就會落埋個尾錨嘅。咁我哋先頭咧抌咗個尾錨先啦。咁而家落埋個頭錨，拉直去，船頭啊對出，咁啊嚟食浪嘅。咁而家慢慢修正翻個船身啦。我哋過親嘢都好小心噶，都要做呢啲噶。頭尾錨要落得好正噶。好，落咗，嗱呢個抌錨啦。慢慢收啊！似我哋過夜其實都唔簡單嘅事情咧，頭錨尾錨都要落齊啊，唔係半夜三更爬錨咧，就船上岸就大鑊啊！半夜三更，所以一定要好小心嘅。而家就落，我已經落咗個尾錨噶啦，而家再落多個。嗱，呢個我哋新任女船長，頭先佢拍噶，犀利啊！咩學唔使學都曉啊！好，呢兩位師兄喺度整緊個尾錨嚇。5月1號12點30分，發現話疑似鯨鯊喺海度嘅屍體，應該死咗㗎啦，有啲腐屍味，喺呢個西貢范真洲對開，半浮沉狀態。今次我哋5日3日2夜，亞威灣啦，5日船啦。嗱，我哋5隻船又係開緊台，呢隻係我哋嘅友船。就唔過夜嘅，今晚走啦。好，我過嚟攞車啊！乜嘢啊？
喂，新麻雀啊！拎翻啲嚟喎。係喎。搞錯啊！整個新麻雀喺呢度。啲有。而家又嚟啊！來啊！你好喺度啊！佢追落去啊！追落去！放絲咯。放緊啦！放緊落去啊！哇！追住上嚟啊！追住上嚟啊！追落去跑啊！睇忍唔忍得上嚟先？哎呀，得唔係啊？你啊上嚟啊！又上嚟啊！又上嚟啊！都話你唔係好似電筒咁咯，沉落去啦！你放假啱追嘢追上嚟，唉真係。有料到，有料到，有料到，有一隻有料到，有攞流機喎，攞流機，有料到。你唔好攞流機，唔好整到咁大低，個流機咧，唔好咁遠啦，呢度隻杆大佢，條須嘅，有料到，有料到。條須嘅大。呀，再收多啲，收多啲。哦，中洗下佢先，洗下先，洗下先，洗下先。係有湧到，有湧到，哇！多謝。即係唔係咁喎，得㗎，總之。喂，開晒咗。哇！犀利啊！同啦，望我啦。即係打機唔多，跟住用波放低。炸㗎嘛！呢度係荔枝莊，係咪有人喺度露營嘅啦呢個咩嚟㗎嘛？營嚟㗎嘛？嚇？係咯，一個會嚟㗎。入去望下，好似阿太仔喺嗰度個竇啊，太仔。哦，係啊。哇咁犀利㗎！即係周圍都有豆。哇！好細隻，嚟下先，嚟下先，打下。第三條，第三條，好過。好似呢條啊，呢個酸嚟嘅，酸嚟嘅。你睇落啊！係啊，你翻大埔近啲啊！翻大埔近啲。係。我行嗰個死嘅，行得犀利嘛？邊度飛嚟啊？清水灣嗰邊飛，西貢嗰邊飛嚟啊？咁犀利嘅？大家都努力喺度，今晚整嗰個。咪整翻落去咯，串啊，串椒啊，呢個今日見到咁夠紅色嘅，咩人就綠色㗎，綠色，好綠㗎，你紅色哇！新鮮泥鯭，呢啲係太仔貢獻嘅，哦，阿太仔釣翻嚟嘅，新鮮嘅，自己釣啊，係啊，琴日釣翻嚟，犀利啊！所以要努力搣多啲油啊，同佢交換翻，俾啲魷魚換翻啲泥鯭翻嚟。食飽我哋而家死啦你！你掟上我個老婆睇到咪死咯！哇！有糖水食啊！
一連3日，5隻船出嚟，4隻西式，1隻中式。又出去創友。哦，第二隻，放背啦，一勾到就入去。我哋行出地方，正出咗城網陣，消遣唔係線。今日都冇查案。日我哋地直頭都唔。咁乜事？有咩吩咐啊6個油渣桶，大細冰箱放喺燈件，嗱，有圖有真相啊！嗱，呢先，放上燈件。我講明啊，冇 AI 啊，阿權嗰個 job 嚟㗎，冇 AI 成分嘅。我哋有一船提早離開。哇！呢兩支嘢啊，即係拖咁就攞睇咗嚟。我中意佢兩支嘢啫嘛。嗰啲水警就係望住佢，哇！你呢隻咩船嚟啊？咁兩支咩鬼嚟啊？呢幾個去掘蜆，各式其式。水退啊！今日16啊，水最低去到0.4米水啊，所以好脆啊！睇下掘啲咩翻嚟啊！陣間啊，呢個就獨木舟搶灘。哇！呢兩個女好似有收穫咯喎，腳眼水已經有咯喎。夜晚各式其式，錯物魚錯到幾多啊？喂，錯到幾多？7隻，要70隻先夠喎。7隻釣多3隻夠宵夜啦。嗰邊就錯物魚，呢邊就唱 K。呢邊就唱 K 啊，各式其式啊，輕輕鬆鬆放鬆3日，唔使喺市區同人逼啊，避世我哋。哇！突然間起身8號浪。我哋又準備下一餐啦。係啊，我哋呢個唔真係飲，真係飲，係食，同食，仲有就係玩咯。玩。哇！不過出邊雷暴啊，行雷啊！如果大家睇完之後覺得好或者幫到大家嘅，記得俾個讚啦、留言同埋分享俾其他朋友睇下。最後記得要訂閱我呢個頻道啊！我好快就會有下一條片㗎啦，拜拜。